嗰個腸粉漿咧開得透明啲嘅，就係呢個排骨。冇錯，呢個係排骨嚟嘅，下邊墊住一啲有三華李8蚊，多真係。嗱，糯米糍呢啲先係靚嘅，10蚊3斤嗰啲唔得㗎，10蚊一斤，惠美9蚊。嗰度仲早晨啊！咁啊，我而家所在位置係順德，而家朝頭早8點半都未夠，咁我嚟呢度做咩？順德大良嚟食早餐。咁啊，要食嗰啲舊式嘅茶樓咧，最近廣州我講下，莫過於嚟順德呢度揾㗎啦。啲颱風咧又嚟啦，咁啊而家仲喺度打緊雷，先係喺路上咧灑咗幾滴雨。今朝出門口之前又灑咗幾滴雨。不過咧都係阻唔住咧嗰啲找尋美食嘅腳步啊！順德啊好多嘢食喎，呢度仲係咩舊寨人家啊？不過我唔係嚟呢度飲茶嘅。不過呢度有得飲茶啊！舊寨人家冇錯，呢度咧就係順德叫舊寨嘅一度地方啊，新舊個舊啊，嗰度寫住㗎啦，山寨個寨。度咧亦都會有好多旅遊景點㗎噃啊！你嚟到呢度啦，華僑城龍舟博物館、主帥廟唔知喺邊啦，黃巡撫廟。我開車嚟緊嘅路上咧，即係差唔多到停車場，外邊咧就有條江啊，順德呢邊有好多。咁咧見到有個應該我估係村民啩嚇，咁啊揸住托住個龍舟，咁啊過馬路喎，好過癮嘅。我要食早餐咧，就喺呢度嘅。咁其實有嗰啲坐得好舒服嗰啲茶樓嘅，又或者呢度咯。呢度仲可以咁樣停車添，幾好啊！食個早餐再講啊。就係呢度啦。有啲咩食咧？有啲生滾粥，我今日一定係唔會食生滾粥㗎啦。寫排骨鳳爪乾蒸牛丸，度有瘦肉腸，有冇瘦肉腸啊？有喺度腸，可以加蛋、加粟米、加狗。唔加。咁然之後咧就蒸排骨同埋蒸鳳爪各一。好，就咁啦。終於叫咗我嘅嘢食，今日唔會叫粥㗎啦，係因為食完咧成頭汗嘅，咁啊叫咗呢啲腸粉，梗係必食㗎啦。咁其實佢除咗腸粉咧，佢哋仲有排骨飯㗎。我喺兩者之間咧都係選擇咗腸粉啦嚇。好傳統順德嘅做法，順德嘅做法嘅腸粉咧就係咁樣樣嘅。佢唔似係肉碎啊，但係會比我哋喺廣州食到嗰啲咧，即係鋪得靚啲啦。嗰個腸粉漿咧開得透明啲嘅。第二個咧就係呢個排骨，冇錯，呢個係排骨嚟嘅，下邊墊住一啲芋頭，好有食嘅喎。我再嚟咧就梗係仲有鳳爪嘅。呢度確實係有茶㗎，佢唔係嗰種咧，好似我哋會叫做內地叫做蒼蠅管子，即係嗰啲咩咧？阿伯嗰度食啊，番禺最多㗎，因為我擸啲骨落地啊，唔係嗰種嘅，好企理嘅後生嘅，又唔算話勁網紅，因為咧都有本地人嚟呢度食嘅。譬如先係喺我右手邊啦，咁佢哋順德人咧個個都係要揸車㗎嚇，人手開車嘅，咁啊所以咧就呢度方便啦。先頭嗰個咁喺自己村其實冇乜所謂，我諗佢唔敢開出去嘅，佢副駕駛座咧嗰個爸爸咧係抱住個小朋友食嘢。又落雨啦，咧飲茶應該啊，不過我哋都唔會遵守㗎啦，就係先從淡味開始食嘅。咁我先食腸粉先啦。幾乎每一次嚟到順德食嘅腸粉咧，都唔會踩雷。其實喺廣州咧係有踩過雷嘅。佢咧嗰啲粉漿咧一定係要有米味嘅，就算咧老闆係相對比較年輕都好啦嚇，會有嗰啲米味嘅。腸粉一定要有嗰種味道嘅。都係喺度㗎啦。豉油唔算太多。同埋咧腸粉比係好薄。肉碎裏邊有少少冬菇呢種做法，都好少見啊，唔常見啦。但係咧就唔黑我憎咯，係豉油唔算多，咁當然你可以要求再加啊。但係咧油都係好香嘅。
嗰啲油狗香咧都係一碟腸粉成功嘅關鍵嚟嘅。嗰啲肉咧一定係要咁樣黐住啲腸粉嘅，咁先好食啊！一定係要咁嘅。應該係颱風雨嚟嘅，我估。嗰啲風，原來唔係，原來係把風扇。食下腸粉又突然間落雨啦，不過咧6、7月啲雨都係咁啊，冇乜所謂嘅。大家如果喺香港都應該知道㗎啦嚇，落一陣就停嗰種㗎啦。颱風雨就另計，不過呢個咧仲未係颱風雨嚟嘅，仲未到嚇。呢啲就係嚟到順德嘅休閒嘅感覺。邊落雨咧唔使理咧。佢老闆雖然後生啊，但唔係嗰啲外邊嚟嗰啲咧，淨係做生意而係真係做食物㗎。個茶都係谷普嚟嘅喎，好少會有谷普飲到嘅。懶嗰啲人去廣州嗰啲咧，心急啊快啊，好多嘢咧做得唔足啊，仲要落啲菊花落去，又話要加錢。佢呢度唔使嘅，就係擺台面飲你飲嘅。接落嚟試下排骨，燒線喎。嗱，嗰啲排骨咧蒸得夠唔夠火候咧？重點咧就係睇呢個芋頭啦。咁啊求快啊，揾快錢嗰啲咧就唔會慢慢做㗎啦。嗱，個芋頭粉唔粉咧？我講都冇用嘅。大家睇下我夾起身，但係佢又唔可以爛晒㗎噃，係咪好勁啊？同埋排骨係有醃過，好少食排骨，唔係太中意。即係又或者咁講啊，係要比較有勇氣先得嘅，因為好驚佢啲啤水啤到好犀利。呢個希望會。嗱，排骨咧一點好重要咧，就一定有骨啊。咁啊，偶爾一嚿半嚿冇都冇問題嘅，大多數都有。咁如果靚嘅最好咧就軟骨，佢呢度有啲係硬嘅，有啲係軟嘅。幾好。通常咧喺順德呢邊咧，嗰啲阿叔啊，朝頭早起身，佢哋會再早啲嚟。如果天氣熱嘅話，咁咪飲茶咯。呢啲半戶外最好有幾個原因，一定要近住呢條村。第二咧，可以食翻煙仔啊，咁咧呢啲都係可以嘅。個排骨幾好，唔係嗰啲啤水咧，佢裏邊肥肉多啊，啤水啤到個白晒，冇晒嗰啲肉味，呢個唔會嘅。雖然佢有醃過。過到鳳爪啊，究竟味道如何嘅？俾我擺咗一段時間。順德人煮嘢食都係有啲辦法。睇上佢個賣相咧，其實不如理想。再加上俾我擺咗段時間，都怕嗰啲鳳爪咧炸唔透啦。調味又多油啦，嗰啲呢個原來全部都冇。睇上好似隨隨便便擺啲汁上去，其實唔係喎，咬起身咧好腍嘅，真係諗唔到喎。幾好啊！下邊仲有啲花生，嘆下茶，咁咪幾好喎。不過咧，好消息咧就係落完雨啦，嗰啲雨咧一陣就停嘅。我食完啲排骨就停嘅。飲茶。真係幾好，唔係嗰啲大雞腳嚟嘅，唔細嘅，炸得都幾入味嘅。呢度咧咪有粥食嘅，其實佢哋啲粥咧都幾好嘅，因為我見到隔離嗰個哥哥食嘅好大。今日咧有觀眾喺我影片後邊留言，因為咧如果係要翻嚟嘅話咧，其實從而家開始策劃得嘅。我講嘅係喺海外，唔係香港或澳門啊。香港或澳門你聽日翻嚟都得嘅啫。喺海外你開始要買機票。而家翻嚟嘅話，而家計劃嘅話，大概可能10月份翻嚟，時間啱啱好，到時咧就冇咁多雨水啦。天氣又涼，咁同埋咧，大家唔需要擔心廣州會好凍嘅嚇。正式凍嘅咧，就得個3、5、7日咁大把嘅啫，甚至乎冇。觀眾問究竟如果住喺廣州想嚟順德嘅話咧，方唔方便？我可以答你咧，好方便。或者咁講啊，有地鐵。
嚟得到，你又可以打車嚟得到，係選項好多啊！譬如喺我而家呢個地方最近嘅地鐵站咧，就叫歡樂海岸，順德歡樂海岸地鐵站。咁如果你喺歡樂海岸過嚟嘅話，咁梗係打車，大佬你冇理由11分鐘行路㗎嘛，唔合適嘅。如果喺海珠廣場過嚟嘅話，歡樂海岸地鐵站啊，我講坐地鐵雖然係波折啲，但係咧其實個半鐘頭就到㗎啦。咁當然啦，其實我建議你咧最好就打車，睇實際情況啦。打車嘅話咧係會方便啲。另外仲有一個選項係咁嘅，你可以廣州南站入落到嚟，譬如話你飛到香港降落啦，咁咧坐大巴又得，坐高鐵又得。其實我建議坐大巴嘅，喺香港機場嘅話，去到海珠廣場咁嗰度有巴士，之前同大家講過㗎嚇，環島中廣東，然之後你就遊玩老城區各種啦。平時我成日去嗰啲，大家做好晒功課佢。好啦，差唔多準備回去啦，你咧可以咧搬齊行李過嚟呢邊住。咁咧，因為呢邊咧其實咧就去廣州南站都好方便嘅，呢邊係好近廣州南站嘅。咁當你玩到夠晒啦，喺呢邊廣州南站走，再過翻去香港，咁樣都係一個唔錯嘅方案嚟，方便。嗱，2號線轉7號線，其實嗰個7號線咧，睇唔睇到綠色嗰幾粒字咧？其實嗰度咧就係廣州南站嚟嘅。廣州南站咧坐地鐵嚟到呢度啊嚇，1個鐘頭都唔使。sorry， 更正係歡樂海岸地鐵站。咁但係歡樂海岸地鐵站咧，你再轉地鐵，其實過嚟都好方便嘅。哇，停雨啦！停雨咯嚇。咁啊，既然咁好咧，又一路行一路同大家講下附近嘅酒店啊。咁我咧就唔建議大家住民宿嘅。民宿咧就好彩，你運氣好咧，可以遇到好好嘅，即係特別有風情嘅。去到你係會感受到當地人嘅氣氛嘅，但係唔好起身咧就可以好差嘅嚇。通常都唔係太好。譬如好似面前呢一個咁維也納酒店，1.8公里，史努比繽紛世界，200蚊㗎。又或者呢個如家商旅2.9公里，170蚊嘅。甚至乎再遠少少，你話又係維也納都得嘅，200幾蚊。咁呢啲咧就唔需要擔心話，喂會唔會持海外護照或回鄉證入住唔到啦？民宿好難講㗎。咁當然啦，民宿好起身咧係可以好好嘅。仲有一個叫舊寨人家嘅地方，飲茶嘅，嗰度係茶樓。咁但係又有啲新派啲嘅喎，綿綿冰，又或者水牛奶綿綿冰，好喎！呢個真係要試下，唔好睇佢咁新派啊！水牛奶綿綿冰係好好食嘅。趁冇落雨啦，咁啊帶大家去市場行下，行完之後可能再去博物館，嗰度時先算啦嚇。行市場咁可能大家作為一個旅遊項目咧，未必會將行市場擺落去嘅，咁嚟睇下當地人點樣生活咯，嚇。咁啊，如果翻到嚟呢度咧，我強烈建議大家咧過嚟，你係可以坐地鐵都冇問題，因為一個人打車唔係好方便噶嘛，又或者未必搞得掂咧。咁但係如果你話落到嚟就最好喺呢啲村啊鎮啊裏邊咧，最好咧就一定係打車嘅嚇。你好似行係不可能嘅，停車場都多喎。我個車就停咗喺呢度，出發啦！幾分鐘車程咧，終於嚟到市場門口啦！呢個叫南江市場啊，就係呢度。我估南江應該係一個地名吧，喺呢度入去嘅。我可能會買啲水果都唔出奇嘅喎。家果蔬店呢邊咧就市場咯，咁佢係半戶外呢種嘅，有停車場，不過咧個個都停晒喺外邊。嗰度係有停車場，包括我都係停咗喺外邊。
嗱，呢啲市場咪好啦，明碼實價寫住㗎嘛，唔使你估下，貴就唔買，平就買多啲。西瓜咁2蚊，其實合理嘅呢個價錢。翻到嚟呢邊咧，水果多，三華李7蚊，糯米糍都9蚊8啫。我覺得係要買啲，不過就係等陣先，翻出嚟先。甚至乎連後邊榴蓮啊，18蚊8咋。啲市場咪好行咯。呢度仲有腸粉食喎。花啦，順德呢邊係好多花賣嘅，有花場啊嘛。啲雪糕斜對面，而家越嚟越多呢種雪糕店啊，即是批發嗰種啊。咁啊就係菜價就係咁5蚊1斤，15蚊一板嘅。初生蛋係9蚊1斤，初生蛋係會靚啲嘅。或者嗱，苦瓜2蚊，即番茄都係5蚊，番茄5蚊就貴少少啦。不過咧都合理，但係即係貴唔貴係一回事。但係咧有明碼實價就仲有萵筍2蚊，戶外市場咪好咯。相信裏邊咧都仲會有好多嘢賣，水果啊各種啊都會有。對面開始見到嗰啲平價荔枝啊，大家睇唔睇見啊？嗰個戴眼鏡叔叔喺度揀緊，佢寫糯米糍10蚊3斤，咁應該唔係最靚嗰啲品種嘅。哇，唔係喎，真係10蚊3斤喎！呢度全部都係水果嚟嘅，山竹都有，9蚊8一斤，本地特產火龍果1蚊1個添啊！季尾而家季尾靚嘅咧，係知道咩時候係食咩荔枝品種靚嘅。而家應該係季尾，因為最初係食妃子笑啊嘛，而家食季尾，連皮都有。三華李8蚊，多喎真係。嗱，糯米糍呢啲先係靚嘅，10蚊3斤嗰啲唔得㗎，10蚊1斤，季尾9蚊。好多市民啊，而家朝頭早落完雨啊，咁啊嚟市場行下咯。咁啊順德呢邊咧，尤其大良啊，係本地人居多㗎，就冇咁多話外地人啦嚟到呢度做工啊做生意有，唔係冇，但唔係好似市區咁多咯。均安燒豬添，33蚊1斤，同埋車仔過嚟買餸。啲粟米我見到早幾日咧，我哋喺南岸嗰度咪買到嘅，10蚊5條，好似好抵，即係都抵，唔係唔抵。嗰度明唔使特價，都係10蚊5條。如果大家翻到嚟內地，如果大家話要揾個地方定居，其實我覺得順德大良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首先咧，佢係一個應該叫做鎮啦嚇，即係中心地段嚟嘅，就唔似話落到下邊咁遠。咁咧以前啊，順德仲係一個自己嘅市嘅時候咧，市政府咧其實就喺大良呢度㗎啦。依家咧就合併咗之後咧，就變成區啦。區嘅中心咧就喺呢度啦，全部都係趁墟嗰啲阿叔叔仲喺度賣黃皮喎。咁以水果居多嘅呢度係。呢度喺度賣咩？賣緊雪糕啊，喺度搶緊啊，可能係好平啊。雪糕批發啊，條魚啊真係特別熱鬧嘅喎。全部都係墟嚟，佢仲要咧順德呢邊咧，其實咧唔會好似南山咁多墟㗎，淨係得一個墟嘅咋。因為平時咧都已經係咁樣嘅啦，即係好似趁墟咁樣賣。仲有燒鵝，順德呢邊啲燒鵝都好食嘅，順德番禺都好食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哋好似有爐燒啊嘛，好似前邊呢度咁。咁啊，基本上睇過啦，因為冇同老婆嚟咧，係唔會買嘢，我淨係買少少荔枝翻嚟得啦。我會買季尾，先又見到嗰個喺門口嗰檔啊，老闆娘喺度拆緊嗰啲。通常我哋買荔枝就會咁嘅，可以嘅話咧，最好揀啊老闆娘啱啱開箱嗰啲嚇。咁啊，你睇啦，你自己揀咯。荔枝應該唔難揀嘅，至於價錢咧，有平嘅都有貴，有時候太平並唔係一件好事嚟嘅嚇，記住。高嘅咯，10蚊6條添㗎，已經變到。仲有先進鳳添，18蚊1斤，好嘢嚟嘅呢個。前面嗰檔啊，老闆娘開緊箱。
我決定喺呢度買嘅。12試一粒得唔得？試邊粒啊？邊度？你搣啦就得㗎啦。嗱，呢度呢個試一粒啊。嗯。 OK 啊，呢只個。嗯。係啊，聽得出啦，聽得出啦。啊，我哋揀咗呢個，呢個靚啲嘅，12蚊一斤。呢個咁價就價。哇，咁嘅喎，大家可能睇唔到，係一個洋人嚟㗎，應該係洋人啦嚇。洋人都揸到車啊，喺內地，但係佢係深圳牌嘅。我估香港呢個市場係真多荔枝啊！水果主要係水果，三華李10蚊4斤嘅。咁我先頭咧呢度咧就買咗20蚊啊！大試過，比試真靚。更有趣嘅係咧，老細我話老細我要1斤啦咁12蚊1斤啊，咁啊剪啦剪喺度剪，佢剪咗剪佢抽咧剪完之後咧，佢淨係因為少少唔剪，我點解你唔剪嘅？佢話咪多過1斤，有人唔中意咁我冇所謂啊，咁得人做生意嚟㗎嚇。唔多行，因為架車停住喺度咧，始終係違例泊車違停啊！唔好搞到時俾人抄牌抵啦。同大家開箱試下呢個，呢個好食，我都係見當地人咁停，我先夠膽停嘅。今年咧呢個荔枝係食到最貴嘅，桂味咧其實佢係唔會太大粒㗎，唔會話好似糯米糍啊或者其他咁大粒㗎。咁但係咧桂味咧，我老婆都係有咁嘅共識咧，就係桂味其實係最好食嘅。喺搣開嘅時候咧，佢白色嗰層衣咧係會更黏住喺上邊，尤其如果係比較新鮮嘅時候咧，係會更黏住㗎。咁樣搣開之後咧，佢嗰啲肉啊，荔枝肉啊，係會更一瓣一瓣嘅，一瓣一瓣嘅。咁有啲品種唔靚嘅咧，我唔記得品種名，應該叫白蠟啊，好似嘅話咧，佢啲核咧係會大粒啲，同埋會酸啲嘅果肉。至於正宗嘅桂味，嗱呢個買到12蚊1斤啊，真係好貴啊，就唔會，因為我試過。佢係會鮮甜，先係鮮甜，後邊咧甜味先加重嘅。咁佢粒核咧都係呢種細嘅，但係就冇糯米糍嗰啲咁細咯。糯米糍又真係好細，好正呢啲咧。而且咧桂味咧同其他荔枝品種唔同，我認為啊。好多荔枝等個冰箱先好食嘅，桂味咧唔使嘅。桂味咧就算係唔擺冰箱都好，都唔會太過難入口啦。咁同埋咧，仲有一個竅門咧，就係從化同事教我啊。佢話食荔枝怕熱氣咧，朝頭早摘就唔熱氣嘅啦。咁至於呢啲係咪朝頭早摘咧，我梗係唔知啊。其實咧，如果喺當地買嘅話咧，你係摸得到嘅。你一摸落去咧，佢仲熱嘅喎，咁就可能係朝頭早摘嘅啦，係啊！因為夏天朝頭早就已經好早熱嘅啦嘛，好似而家咁7點鐘個天已經好曬嘅。嗱，咁好啦，因為擔心落雨啊，接落嚟就再去另外一個 location，我想過去商場行下。又嚟到大圳新都會呢度咧大良嘅，或者可以講叫新城區啊，市中心啦，因為附近咧都係高樓大廈。如果各位想翻嚟順德遊玩，我建議去翻好似仙樓嗰啲咁樣老城區，睇下當地人係點樣生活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想置業啊，甚至乎揾食啊、投資嘅咧，應該就喺呢一度。咁當然啦，呢邊咧亦都係會有不少樓盤嘅。帶大家睇下啦。首先要明確個概念咧，就係嗱，譬如好似呢度有順德區人民檢察院，咁你估到其實係市中心就喺呢度附近㗎啦嚇。有啲係好貴嘅，有啲係好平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有啲咧係公寓嘅形式，有啲咧係樓盤嘅形式。咁譬如話，如果係公寓嘅話，好似譬如話保利呢個花園嗱商住樓，咁即係類似係公寓咁嘅形式㗎啦。佢9800蚊1平方米，17年啊，好似呢啲咁，你又可以喺度開公司啊，
如果你唔開公司，你又可以喺度住，其實都係可以嘅。咁當然佢嘅水電係會貴少少，但係咧好處係咩咧？平得嚟，你睇下28萬咋。咁你如果係真係買嚟住嘅，你唔係炒賣，又或者係諗住第日可能會有好短期嘅交易嘅話咧，其實呢啲好啊，28萬啊！你諗下呢一大量喎，呢個全部一次過俾齊都冇所謂啦嚇，住啫嘛。即使下邊呢啲都係公寓，咁佢係複式嘅，即係樓下就係會客廳啊，又或者係一啲辦公場所咁啊，飯台啦，2樓就住咯，都幾企理啊！咁你話會唔會有好多問題？但係問題係你諗下幾多錢先啱唔啱啊？你有啲當然有啲亦都係會貴啲啦。咪睇面積咯，係啊，大啲咪貴啲咯。咁好啦，如果唔係商住嘅話咧，住宅咧咪呢邊啦。呢邊呢啲咧就第一望住條德勝河，梗係靚啦。第二，因為佢係住宅嚟嘅，咁所以咧價錢係會比較貴。即使係未裝修都好啦，好似呢啲咁，都要成900幾萬。不過當然啦，大家睇個面積啊嚇，353平方米有5個房，呢個買咗佢嚟一家幾多口啊？成個家族住晒落去，我諗都夠啦。300幾平方即係3000幾尺，咁啊，其實計落又唔係好貴。不過當然啦，如果係普通工薪階級，先唔好講佢有冇錢買，咁冇乜必要咁樣買，搞衞生搞死佢啊，係咪？呢啲就大宅啦。你話再隔離少少，呢個純水岸花園07年嘅樓盤，咪都係160萬左右。佢呢邊就簡裝，即係未裝修嘅。OK，啲民宿咧就裝修好啊，基本上即係你買啲家私啊、買啲電器啊，咁就住得㗎啦。搞個衞生，請個阿姨嚟咁啊住得。而且佢都係要有管理費，佢都係小區管理嘅，就唔需要擔心話會唔會過幾年之後有咩問題啊？冇嘅，你諗下，其實係啲當地村嘅地嚟嘅啫，或者係有發展商嘅，佢就唔會過2年之後冇咗啊、賣咗咁。佢都係會有證有合同去規範佢嘅。咁但係當然實際就要以實際見到為準。可能有啲係會用使用年限係30年、40年、50年。咁如果我覺得啊，作為一個退休置業嘅話，我算你淨係用得到30年好未？30年啦，其實唔會有30年咁短嘅，淨係用30年。OK， 你今年60用到90夠啦啩，都係30萬，一年1萬，一個月800，咁你仲會有使用權嘅喎，係咪？咁至於你話買嗰啲100幾萬嗰啲梗係好啦，你仲可以賣添。但係一掟就掟100幾萬咯，又好似多啲喎。到10點鐘帶大家行下商場，因為點解咧？商場10點鐘先開門嘅，喺架車度坐咗一陣。呢度大信新都會係有啲咩咧？鳳庭酒家可以飲茶啦，商場裏邊飲茶。第二個係有AEON啦，AEON啦，大家樂啦。咁啊，附近基本上睇見就係咁啦。有啲係寫字樓嚟嘅，好似呢啲其實係寫字樓嚟嘅。咁又或者隔離仲有啲起緊嘅，好似呢邊咁，其實都幾企理啊。先頭講嗰啲樓盤咪呢度咯。而家10點鐘，商場啱開門，咁我必須要講清楚先，因為咧大家睇見，喂，點解冇人嘅？搞清楚，今日係一個星期4嚟嘅嚇，未放假。放假咧人會多啲，小朋友會多啲。咁但係仲有個零星期先至正式考完試嘅啲小朋友，包括我女都係。應該過咗最多人應該係7月中到啦。咁就最多小朋友啊，全部都係人嚟嘅。至於依家咧，其實就冇咩人，好正常啦。大信新都會入去行下，有肯德基，有咖啡店，或者奶茶店，同以前40-50年前嘅順德唔同咧。我40-50年前咧，同10年前都唔同嘅。嗰啲高樓大廈多到，越嚟越多人養狗狗啊！
咁好多商場咧，舊舊都可以入得到去㗎，包括呢度都係。咁但係咧就太大隻就唔得嘅，大型犬不能進。咁佢嗰度有得度下舊舊有幾高咯，呢度。心目中咧要睇一個商場得唔得咧，睇幾樣嘢。因為第一個咧，佢冇大嘅牌子進駐，因為大牌子咧佢啲燈啊各種一定要開得齊嘅。如果咪空溜溜咁樣就唔得嘅。咁第二咧睇佢有冇規劃，佢咧即係如果個商場係勁嘅咧，佢係會喺度規劃，佢就唔會話狗屎垃圾都入嚟啦。咁啊最緊要你肯入嚟租得出去就得㗎啦。又同個老闆嘅實力係有關係嘅。譬如我哋經常會見到嘅幾個港資嘅商場啦，佢就唔會話只要你肯嘅話就一定有得租嗰種，就唔會嘅。佢會同你講哎呀時裝嗰邊賣晒咯，或者嗰啲位租晒咯喎，又或者係好似教育啊小朋友啊呢啲咧租晒咯喎，會唔會遲啲先啦？咁咯，樓上啦，咁咪睇你點選擇嘅。所以我認為咧都係睇牌子，譬如話先頭所講嗰幾間港資嘅商場喺廣州，又或者咧大信咧其實都 OK 嘅。大家去過中山就知啊。咁當然啦，有啲鋪頭未一早開門，其實咧佢哋商場都係會干預嘅。點解你唔開門嘅咁樣樣？咁啊睇下佢管得到有幾多咯。咁你全部都唔開門，唔係話我有交租就得噶嘛。客人嚟到睇見唔係好掂嘅喎，咧就睇佢啲牌子啦，係咪一線嘅牌子？譬如話賣波鞋咁，又或者賣手提電話咁，都係呢啲牌子，咁你有信心。咁咧，仲有一個就係分層咯。譬如話有啲層咧係會有餐廳嘅，上邊就好多餐廳啦。喺呢個位置係睇到嘅，又有大廚啊，我睇過咩大廚啊？川菜啦，你最好咧就可以有得賣車，譬如好似下邊呢個咁就正啦。埋一個觀光梯，好似呢個咁就好啦。不過我再次強調咧，其實就係、因為今日就真係唔係一個節假日嚟㗎。因為商場旺唔旺咧？如果係去到節假日咧，就睇人流量大唔大啦，啲人肯唔肯使錢啦。咁但係如果係去到非節假日嘅工作日嘅，咁我睇下啲鋪頭有冇開得齊。因為點解咧？冇客佢都會開門，呢個有點好關鍵啦。呢邊有賣女裝嘅，呢啲食辣菜嘅。咁而且咧外邊又曬喎，咁你順德人喜歡揸車㗎嘛，梗係嚟商場行下啦。呢邊又有西餐廳啦，卡朋又有啦。上邊仲有啲日式嘅餐廳，一個好緊要啊！一個地方嘅關鍵咧，就係睇佢有冇商場啦。呢度咧俾個大嘅拉佢，因為咧佢係永旺嚟嘅，樓下先喺門口見過啦。有永旺嘅商場咧，一定就好㗎啦。因為佢唔係會短時間內賺好大錢啊，賣概念換錢啊嗰種，不是，係真正係一樣一件貨去賣咁樣嚟賺錢嘅。女裝多喎，有一層睇下。有一個就係電影院嗱，你啱先行過睇見啊，而家跳過咗。上邊都係有電影院嘅。順德人咧就東莞都係一樣㗎，佢哋相對會中意行商場多啲，唔似我哋廣州人。我哋廣州人中意街鋪嘅。咁啊幾個原因，就係其中一個咧，就係佢哋會揸車啊，佢哋揸車嘅比例係好高嘅。屋企甚至可能會人手一部車都唔出奇嘅。不少順德嘅同學啊，嗰啲佢係唔慣嚟廣州嘅，即係睇見嗰啲塞車嗰啲程度咧，佢好煩躁，咁咪唔嚟咯。呢度有商場就好啦。仲有一個就睇下有啲金鋪係咩牌子咧，啲金鋪都幾靚啊，唔係嗰啲古靈精怪。仲有一個咧就睇啲奶茶好啦，都係幾好嘅。我哋落最下邊一層行下，睇下有冇咩買，有冇咩睇。就係小食居多，咁仲有伊昂啦，就喺裏邊。啲小食為主喎。如果經常去深圳嘅觀眾，應該都可能比我仲要熟悉啊嚇。賣麵包嘅英式甜點，賣3送1。而且呢邊係賣零食啦，呢啲零食海外觀眾都好熟嘅，我知道。呢邊仲有 Benno 添。嗰啲唔係好熟知嘅牌子都有㗎。
即係可能我唔識啦，可能人哋好出名嘅，但係至少我喺廣州未見過咯。咁但係睇上去都幾企理嘅，奶茶店啊、咖啡店啊都係會有，一早就飲奶茶，好冇嘅。仲有炸串添，順德人咧都中意嚟呢樣嘅，都幾旺場喎。朝頭早10點半㗎，幾多人嚟購物，好過去市場啊。不過咁啊係啊，有時候咧好過市場，只不過攞票咧佢就習慣咗去市場、去街市咯，即係先頭嗰啲趁下墟咁。後生咧其實係中意嚟超市。數分鐘啊，終於嚟到呢個叫蘇江龍舟文化博物館嘅地方。咁咧，今朝咧我經過嘅時候咧，就見到嗰度有個龍舟嘅。咁阿叔啊捧住條龍舟過嚟啦。咁啊，既然有揸車，等下過嚟呢邊睇下啦嚇。哦，嗱，佢呢度係咁嘅，佢呢度咧係好多龍舟文化體驗㗎。首先第一個咧，呢個係即係今年已經結束咗㗎啦嚇，明年你又可以翻嚟感受一下。歡樂海岸 Plus 特約，大家記住加佢嘅公眾號，佢係會有提示俾你嘅，即係會有預告啊，有呢個活動嘅。其實咧就喺面前呢度開始啊，大家見唔見到有龍舟？咁你話哎呀，我唔係自己村冇得爬龍舟，其實我都係嘅，包括我老婆都係，我個舅仔日日去爬到隻手起晒剪，我咧就離遠望嘅啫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有得商業攬下叮叮咁啫，呢度就有啦。你明年咧，你就可以翻嚟試下啦。咁記住，歡樂海岸 Plus 咧，其實咧嗱，見到正前方呢個位置，其實就係個摩天輪啦。咁佢哋華僑城集團嘅深圳嘅，咁咧搞呢啲活動俾遊客可以感受一下，咁近距離睇下都值啦。你唔係淨係喺岸上邊睇人哋爬噶嘛。咁當然啦，你最好係事前操 3D 先嚟啦。再嚟仲有對面呢一個係龍母廟嚟嘅，咁你都可以過去參觀一下嘅。如果佢唔趕你走嘅話，應該唔趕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再前面少少就係我今朝食早餐嗰度，仲有啊個今朝即係落雨我冇去到睇啊，仲有龍船飯食嘅嗰度，咁梗係端午嗰陣先有㗎啦，平時又冇嘅。佢會寫住喺度，因為我今朝揸車經過。咁大家記住呢一個地名就得㗎啦，蘇江龍舟文化館，咁記住佢。差唔多到端午節嘅時候咧，就記住呢個歡樂海岸 Plus 呢個商場咁咪得啦。原則上咧，龍母廟咧係所有人都入得去嘅嚇。咁因為點解咧？龍母廟咧就唔係祠堂佢可以鎖住門。不過我自己個祠堂咧，上次花都翻過去啦，佢都係鎖住，要叫啲叔伯兄弟出嚟開門先啊。咁但係龍母廟就唔同，尤其如果係龍母誕早少少時間嘅嚇，早排嘅，無任歡迎參觀，而且好熱鬧添。咁今日就都係可以隨便入去嘅。我入去添少少香油就走啦。咁添香油唔怕蝕。最後咧，我哋係睇埋呢個龍舟紀念公園，究竟係有啲咩搞？哦，飲茶嘅，飲咖啡咁嘅喎，係咁嘅喎。嗱，首先呢邊咧就係龍舟嗰啲物件啊，嘅龍船啊、槳啊各種嘅。咁然之後去到節假日仲有得嚟研學添啊，咁犀利！呢邊咧有啲勇士啊、猛男喺度啱啱訓練完啊，可能
睇下猛男都好啊，真係好大隻嘅。睇電視啊，覺得佢哋好瘦啊，咁你梗係唔係嘅，黐筋咁嘅。咁除此之外咧，原來呢度都仲有得飲咖啡啦，咖啡店嘅，啊，成條路都係咖啡店。